好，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時間嚟到咗3:56，接近4:29度。好啦，喺邊呢？五羊村地鐵站 C 出口行出嚟。好啦，今日呢嚟到咗廣州大道中呢邊嚇，因為呢我哋有粉絲呢就話我想睇下南方報社呢邊呢有咩變化嚇。好，咁其實呢我一直都想行過嚟呢邊睇睇㗎啦。因為咧都有段時間咧唔喺呢邊活動啦，所以咧係時候過嚟望望啊！好啦，咁而家我所在位置咧呢邊廣州大道中以及係佢嘅嗰個隧道啦咁我哋今日咧帶大家喺周邊逛逛睇睇睇下咧呢度附近有咩變化嚇。咁呢邊咧其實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叫做區域咁呢個周邊咧其實你可以理解為咧佢喺地圖上面咧標住叫五羊，睇下先啦，好似係叫做五羊村北小區係啦，叫五羊北小區就係呢度附近啦。咁啱先嗰個位置咧轉入去嘅話咧係叫做自由北街不過咧我哋就唔行嗰邊住，我哋咧先行咗上去呢個南方報社嗰邊先因為咧我認為嗰邊咧啲變化咧係比較大嘅。沿街呢個位置咧其實就有好多鋪頭啦。咁以前咧其實我喺呢邊咧上過一段時間班嘅，咁所以咧對呢邊都可以講係比較熟悉因為項目喺呢度。咁呢邊咧以前咧基本上都係食嘢嘅多而家咧就做咩嘅都有做黃金回收添，唔巴閉嘅，唔係成日都換㗎啦呢啲唔使講啦。然後咧呢度有個 KFC 嘅肯德基嘅一個叫做咖啡站其實以前咧應該係書報亭嚟㗎啦。咁而家咧確實佢都仲有書報亭嘅呢一個叫做功效喺度有呢一個功能，但係咧實際上嚟講更多嘅咧，其實佢已經係變成咗賣咖啡㗎啦，幾好又可以賣早餐。啱先講到嘅呢邊啲小區咧，基本上都裏邊係冇乜點變化㗎啦。一陣間咧，我哋都會行入去裏邊睇睇下。咁呢邊咧呢條路叫東興南路，東興南路隔離呢度咧，呢度就係大樓嘅名叫做南方傳媒大廈咁即係其實係南方報社佢嘅一棟新起嘅樓啦。旁邊咧就係以前嘅叫做印報紙嗰個廠而家變咗個創意園，叫南方同創會等陣間大家都會睇到㗎啦。不過呢棟樓咧，你話佢新咧，佢都唔係好新㗎啦，都已經係好多年㗎啦。其實呢邊咧，我覺得最大變化係咩咧？就係咧地鐵修好咗之後，條路咧亦都唔使再整啦。咁咧就旺咗好多講真嗰句，即係咧成個視野開闊翻啦，通順翻啦。以前呢度咧全部都係圍蔽嚟特別係對面啦。跟住咧又有啲臨時搭建嗰啲人行天橋咧，就顯得有啲混亂而且好塞車而家咧拆晒啦嗰啲嘢，咁咧成個呢一個叫做視野咧就開闊晒啦。
跟住呢度啊，南方週末啊，呢、個就係印刷廠嘅位置啊，南方報業嘅位置。啊，咁佢一共咧有幾忽㗎？分為呢個藝術園區啦，即係創意園啦，同創會啦，同埋南方傳媒大廈啦咁樣嘅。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同創會嗰棟樓啊，亦都係南方日報社區嘅大樓啦。啱先講嘅隔離嗰個就係南方傳媒大廈啦，跟住咧再嚟就係報廠舊址咧，以前工廠嘅部分啦，叫289創意園。咁呢邊咧最大優勢係咩咧？就係好接近珠江新城啊，因為咧對面馬路就係㗎啦啊，嗰啲好貴嘅寫字樓啊，好貴住宅咧就係對面嘅。呢度咧屬於係邊緣區域啊，從行政區上講佢屬於越秀區，所以咧佢嘅租金咧其實係會好平嘅啊，同隔離比下平得多啊。但係你話咧地頭上有差幾多咧？冇差幾多嚇。地鐵站都係同一個，咁所以咧呢度佢嘅價值就即係可以突顯出嚟，就話我好平，但係咧我又好近珠江新城。嗱，呢個上面係南方都市報嘅嗰個招牌啊，紅色大招牌仲喺度嘅。咁然後咧最大嘅變化，第二個係咩咧？就係隔離啊，外商大酒店啊，變咗個商場啊。之前咧其實同大家都喺度行過㗎啦。睇睇個大招牌，南方都市報。跟住咧外商門口有個楊基東嘅呢一個地鐵站10號線啦。不過呢條線咧，其實講真啦，而家嚟講咧，未算好方便啦，楊基東。咁呢個係同5號線連埋一齊嘅。呢度叫289美食街區，確實係啊。呢個289創意園咧，即係以前咧報廠呢個位置啊，舊址呢度咧，其實基本上都係食嘢㗎啦。跟住咧隔離呢度咧就係外商大酒店啊，經過成棟嘅叫做翻新之後咧，而家咧一個商場基本上都係食嘢嘅。附近咧落班啲人咧就過嚟呢度食飯啊，好 fit 啦。其實咧我以前咧都係喺呢棟樓度做嘢嘅，不過咧項目咧由於運營問題啦，好複雜嘅中間，最終咧就做唔落去啊。咁呢個咧就係報廠啊，以前嘅印刷廠啊。通常廣州啲工廠咧，全部都係攞嚟做呢種咁樣嘅創意園啦。做寫字樓啦、飲食啦、辦公室啦，咁樣一個綜合體啊，都幾有意思嘅。外商酒店呢邊咧，仲更加緊要。樓上好似都仲係酒店，呢邊咧基本上咧全部都係食㗎啦。大家可以睇到，有清遠雞啊，有漢堡包啊，有蒸釀啊，有泰國菜啊，想食乜都有啊。然之後咧，由呢度行過去咧，一路過去咧，其實就係呢一個楊基村啦。咁我哋唔行過去啊，我哋喺呢邊兜下。
咁呢度咧打橫呢條叫興中路啊。呢度啊都係啲本身不舊嘅小區為主啦，石米外牆嘅呢種啦，全部加裝晒電梯咯。咁啊，證明咧呢邊啲居民咧，即係啲意識係幾好啊。因為咧呢種舊樓咧，我之前都講過啦。如果咧你想要加裝電梯咧，其實咧係難度有啲高啊。點解咧？唔係話物理條件嘅難度高，而係你要協同成棟樓嘅意見啊，起碼要超80%以上嘅人，佢要投同意票啊，咁你先至有機會啊裝翻上去。咁基本講到見到嘅都有嚇，呢棟都有啊，差唔多棟棟都裝喎，幾好。呢邊咧同創會啊，就係我啱先所講噶啦。其實個人創意園咧，基本上都係黐埋一齊噶啦。咁佢啊停車都幾平下嘅。而且呢邊小區咧，好在咩咧？好在咧，佢全部都係封閉式嘅嚇，即係話咧，我哋見到咧，佢仲會有門口啊，即係門口會有呢個道閘喺度啊，咁啊你唔可以亂穿啦，幾好啊呢樣嘢。咁啊呢邊咧，呢個仲犀利啊！呢種咁樣嘅實體報紙啊，我都好耐冇睇到啦。咁咧佢係會釘喺呢度呢種叫咩名啊？叫做報紙牆啦，好耐冇見㗎啦都。而且咧，我睇下個日期先。哇，都係新㗎噃。係啊，係新㗎喎。今日嘅報紙嚟㗎喎。哇，犀利！咁即係話咧，佢每日咧都會有人喺度更新下呢個報紙牆上面啲報紙。呢個咧真係好少見啦，基本上廣州而家都見唔到。呢邊嘅東興小區，哇！真係幾乎每一棟樓都有後裝電梯。八卦一下呢邊啲房價先。91方388萬啦，中間呢度睇到一套。咁又唔係好貴嘅喎，4萬零蚊一方啦。咁你畢竟咧地段喺度啊嘛，唔算太貴㗎啦嚇。因為呢邊咧確實係比較靠近珠江新城啦，以及係五羊新村。咁又有後裝電梯啊。咁你可以還價㗎嘛，係嘛？4萬零蚊咧，你最後還價還到4萬蚊咧，我估計佢都肯嘅。甚至乎有啲人狠啲咁計咧，3萬幾蚊咁樣都有可能㗎。因為而家咧樓價好差國內嘅樓價都非常之低迷，所以咧成交係最緊要嘅。咁我哋行翻出嚟呢條路啊，東興中路轉出嚟嘅東興南路。呢邊啲樓咧，咁睇起身咧就更舊啲添。不過呢種咧就比較尷尬啊！我哋面前嘅呢棟咁咧，其實就基本上係裝唔到電梯㗎啦。比較難啊，只能夠講。一個係唔夠高度啦，第二個係
其實佢有好大問題就係佢位置唔夠，而且咧佢係連排啊，大整片嘅連排呢種咧好難裝啊，甚至乎我係未見過成功嘅嗱。咁啊呢個位置係東興南啦，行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啱先話南方傳媒大廈嗰個位置，跟住咧我哋往西繼續行咧係自由一馬路。嗱呢邊咧基本上咧同我之前嚟做嘢嘅時候咧個印象差唔多嘅啫嚇，冇咩太大區別啦，都係老式嘅小區啦。但係咧基本上都係做到我啱先所講嘅嗰點咧，就係好在佢全部都係封閉式管理。近距離睇下，雖然咧小區好老啊，但係咧管理得幾好，我覺得。咁啊，對面係街市啦，而且咧底商咧挺有意思啊！呢邊咧係啲咖啡鋪啊，或者係一啲專門做啲文創咁樣類型啊，比較新型嘅東西。咁你話要叫做傳統啲嘅有冇咧？都有嚇。呢邊啊，即係都係啲飲食啊，民生相關嘅底商啊。佢呢邊咧，其實同五羊新城咧關係咧真係密不可分啦。同時咧，亦都同楊箕村咧千絲萬縷啊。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邊咧如果係話成交價喺大概3到4萬之間咧，咁咪去睇樓況啦。其實都係合理嘅範圍。呢邊咧有間小學啊，放學啦，好嘈啊！小朋友哇哇叫啊！而且咧，當我哋個楊箕東呢個地鐵站咧落成咗之後，咁呢度附近咧其實一共有3個地鐵站，其實都距離都唔係好遠嘅啫。一個就係五羊村站啊，即係我哋啱先出嚟嗰度；第二個就係啱先所講嘅叫楊箕東站。咁第3個咧就係楊箕站。分別係五羊村5號線、楊箕東10號線同埋楊箕站1號線。幾好啊！呢邊啲交通都幾方便下。呢啲老小區啊，有意思。又唔會話好嘈雜啦，啲樓咧又唔會話真係舊到話好似荔灣區啊嗰啲我哋見到咩鳳園路附近嗰啲樓咁舊啊。呢啲咧睇起身都係70-80年代啦嘅作品嚟啦嚇。
呢邊咧基本上冇乜點變化。跟住咧行出去呢條主路咧叫做東泰路啊。東泰路有咩睇咧？其實咧佢只係一條沿住呢一條叫做呢條叫咩涌咧嚇？呢條水道。我哋行過睇下啦。有啲叔叔咧喺度釣魚喎。呢條河涌叫咩名咧？冇講啊，但係咧，其實佢咧水道嘅出口咧，去到邊咧？我見到咧差唔多去到二沙島嗰邊㗎，即係沿住呢個方向行。幾好啊！呢度一河兩岸啊。沿住東泰路行咧，其實就係鐵一啊。呢度真係好多叔叔喺度釣魚喎。咁睇翻地圖咧，河嘅對面咧，其實咧係屬於共和村啊。嗰啲咁靚嘅嗰啲高樓咧，其實咧都係屬於呢一個叫做五羊新城呢邊啦嘅一啲叫做比較環境好、比較新嘅一啲叫做商業館啦。咁肯定都唔平㗎啦，因為咧通常呢啲高層嘅帶花園嘅，咁啊可能5-6萬蚊咧都少唔得㗎啦。我哋又行翻過去睇下先。睇睇呢邊啲環境變化啦，應該係冇咩太大變化嘅。
呢邊啲人咧都都幾密集㗎，啲居民居住嘅密度都幾高嘅喎。因為呢個時間咧正常嚟講咧就係、大家都出嚟叫做活動啊，活躍嘅時間嚟㗎啦。而且咧呢種咁嘅居住區咧，咁其實你就睇得出嚟咧，即係啲人啲屋真係攞嚟住嘅，唔係攞嚟炒㗎。因為全部都有好重嘅呢一個生活嘅痕跡。呢個係鐵一中學啦。嗱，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咧，其實就會去到洋基牌坊㗎啦。咁呢條咧叫做沙河涌段喎，即係叫沙河涌啦。OK， 地圖上係冇標名嘅。呢邊都有啲靚嘅住宅多喎，比啱先咧我哋行過嘅要靚得多啊！啱先嗰啲係比較舊、低層嘅。東興南啊、東興中啊嗰啲啊，呢邊咧基本上係後邊啲起翻出嚟啲新樓啊。大部分都係高層嘅花園小區。其實跟住路行咧，前面咧就會去翻呢一個洋基嗰邊㗎啦。咁時間咧肯定就唔夠拍埋洋基村㗎啦。咁如果想睇咧，咁我哋就放喺下一集啊。順便咧，既然都嚟到啦，咁咪亦都帶大家睇睇洋基村啊，而家變成點樣啦。真係犀利啊！呢度附近全部都係高檔小區。長洲墟好，長洲墟嘛。好啦，咁咧差唔多我行到啦，睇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今期咧就先帶大家咧睇咁多先睇咗呢一個南方報社附近啦，呢邊嘅一啲叫做變化啦，整個環境嘅變化啦。其實變得最多嘅應該就係啱先我哋地鐵出嚟嘅一路啊，
嗰度咧應該係屬於講翻天覆地嘅變化，包括外商啦，包括係報社啦，成個範圍。好啦，咁今集睇住咁多先，下集呢，我哋有更精彩內容啦，我哋會入去洋基村睇睇下，已經喺面前啦，但係市場原因我哋只能夠分開兩集嚟睇下。我面前已經係啦嚇 ，OK， 咁呢，今期我哋睇住咁多先，下期啊，千祈唔好錯過，點個訂閱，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